channel。我哋今晚咧就去咗 downtown 有一間叫做星馬印，專係食馬來西亞嘢食㗎。佢個 menu 好多選擇㗎，所以要慢慢揀，慢慢睇。仲有好多海鮮食過嘢，所以如果鍾意食海鮮嘅朋友可以試下依間啦。而我朋友介紹呢，就係個蟹咯，好多人都要話個蟹係特別好食㗎。而價錢方面，我覺得都係合理嘅，但係唔算太貴，又唔會太平咯。總之你唔好 expect 今餐會食得好平。醬汁 for 嗰個薄皮呢係甜嘅，即係一啲啲唔辣㗎。個薄皮質感呢就係半腍同埋半脆咯，啲幾特別㗎，我覺得係應該係新鮮焗出嚟嘅，所以好正。串燒好 juicy，同一啲都唔乾。沙爹醬簡直係一流啊，有花生啊，真係好襯啊！冬菇肉骨茶的冬菇唔係成隻上一粒粒，我個人覺得如果成隻冬菇上會好食啲㗎。好啦，主角嚟啦，我哋就叫咗金香蟹。而個辣味可以揀唔同 level， 隨你鍾意。而我哋叫咗個微辣已經好香口啦。金香蟹最值得食呢，就係隻蟹本身係多肉㗎，真係好正啊！本身加拿大啲蟹係多肉㗎，我覺得星馬印最值得食係依個蟹啊，記得要叫啊金香蟹。不過呢個通菜係比較鹹啲咯，椰汁青口，個椰汁味好 creamy， 同埋好多椰汁味咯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星馬印啲海鮮又新鮮啦，同埋佢哋烹調煮嘅方法又好啦。不過個甜酸魚就不過不失啦。個菠蘿炒飯，我覺得個菠蘿炒飯係冇菠蘿味咯，同埋佢餐牌係影得好靚，但佢哋嘅餐牌有講過，就算影得靚啲未代表係擺出嚟係依個樣咯。佢哋啲份量唔錯，好夠食，但價錢算係中等㗎啦。另外，我覺得佢哋咁忙，但係服務啲唔錯，因為佢哋出嗰啲嘢食都出得幾快，所以我覺得俾個讚佢哋。我喺星馬印就覺得最好食係個蟹同埋個雞串燒同埋牛肉串燒
配個花生沙爹醬，真係一流啊！真係好正㗎。好啦，我個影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影片，唔該 like 或者 share 或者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